今次我嚟到係學到好多第一係之前有接觸過冥想嘅，係啦，咁但係即係冥想入邊會得到啲咩啦，或者啲目標係啲乜嘢啦，咁今次都係學得到嘅。咁第二，我覺得最比較深刻啲嘅咧就係一個脈輪啦。脈輪其實都聽過好多嘅，但係即係當中入邊嘅理解其實就已經冇好深入去了解。咁但係今次就真係認識到啦，甚至係應用得到點樣去將呢一樣嘢係應用擺喺生活上面去改善自己嘅一個生活嘅。自己喺香港其實都接觸過一啲所謂嘅修行人啦，咁所以都有見過好多唔同嘅嘢。咁今次都好榮幸啦，可以有呢個機會去認識到咁多位啦，去分享咗好多一啲修行嘅知識啦。咁當然都要自己去慢慢去修行。咁所以我覺得係學識一個正確嘅方向，會慢慢去俾自己去練習啦。亦都係一個群組入邊，即係將來有啲問題嘅話都可以即係繼續向咁多位去一齊去互相去學習咁樣咯。咁所以呢個係我今次嚟到呢度嘅最大嘅感受同埋最大嘅收穫。